有落聲啊！我知你想話乜嘢喎？哇！我想話落聲呢個一話一睇就知道呢個係話緊邊個啦，個法師奶咯。所以你個表情都幾 Q 啊！係啦，其實我就係想指係阿珊姐，因為我知道珊姐喺劇入面嘅角色咧係要攬住個仔瞓覺。Thank you, thank you. 去家何世家，可唔可以一合照啊？